點解我唔明？梁振英咁做，大家都唔明啦，所以一定要聽點解我唔明。我係長毛啦。好，大家好 ，Hello， 大家好，大家好啊！又係點解我唔明啦嘅時間啦，我係主持阿 John，Sam 啊，係啦，今日係冇 Billy 嘅，上一集鑊啦 Billy，上一集我就缺席咗啦吓，你哋去行花市吓，老實講，其實我本身我對於行花市呢一樣嘢我都唔係好好嘅啫，我都唔係好好嘅，其實，我都係好怕人逼嘅，不過撞啱，其實真係撞啱事忙吓，所以出席唔到。咁啊，見你哋行得好開心啊，周圍條女仔，邊日唔係條女仔，忙啫，忙下啫，忙咁啊好啦，今日應該係農曆新年啦，先同大家拜個年先。咁啊，祝大家身體健康啊，龍馬精神啊！哇，好寒喎呢句。係啊，好計係咁噶啦。咁我祝大家心想事成啦吓。唔通即係你我諗住你會有啲爆嘅嘢啊嘛。近呢10年最進化嗰句都係不勞而獲啫嘛，其實係咪先？你冇啦，你有啲我諗住你會講 CY 仆街嗰啲嘢啊嘛。我唔記得提你，我諗你今日新正頭唔好講粗口。仆街唔係粗口，仆街唔係粗口。OK，但係我驚我突然間你忍住。你講開粗口，有個網友留言話我哋應該講多啲粗口，少得大力啲喎。盡能力啦。你話講少得大力啲，真係要靠你。即係你唔係你要明白，粗口只係一個輔助吓，我係講道理嘅。你明唔明？即係你講粗口，你講得幾狠咁啊？點樣？即係最緊要咩？講道理啊嘛。加強呢個道理嘅力度啊，係咪先？你劉慧卿夠斯文啦啩？係咪先？吓，你冇用噶，係嘛？咁你話，如果你淨係講粗口，咁你搵啲黑社會嘅爛仔嚟講，就代表佢有道理咩？又唔係噶嘛。只不過佢講我留言，令到有少其他聯，令到我哋有遐想係嘛？你主要都係針對我啫，唔係針對你，唔係針對你。咁就我諗起你嘅。喂，講起黑社會啊，我就不期然令我聯想起梁振英。哇！好大膽啊！真係好大膽啊！你真係想收信啊？告我誹謗啊！我令我聯想起啫，聯想起要搞清楚啊！因為唔係喎，首先講咗梁振英屌又，sorry， 都話我忍住。喂，呢個照睇嚟要年初，唔係年初4出喎。赤口年初幾啊？赤口年初3。年初3要年初3出咯，赤口。係喎，初3赤口啊！喂，今日係8號係嘛？係喎。今日係2月8號。係2月8號星期5嚟嘅，其實就係年28。而家錄音嘅呢一刻仲係蛇年嚟㗎。年28。咁啊，梁振英又放假啦。咁佢已經係上任以嚟第3次放假。即係今次放10日啦，好似。即係唔知啊，以為冇咩嘢啊，上任以嚟第3次放假。喂，大概上任咗半年啫喎。係啊。半年放3次假，即係呢啲。你話作為一個公務員，你做咗幾廿年公務員，可能佢儲假儲到180日假，你半年裏面放咗幾次假，一啲都唔出奇。係。好正常啫，但係佢並唔係呢個公務員嘅體制出嚟㗎嘛。係啊。所以就奇怪，點解佢可以有咁多假咧？佢就撚到取，又講錯。唔係，就算佢係公務員變出嚟啊，你 renew 咗噶啦嘛？你個合約 suppose 係啦。唔係，如果佢係譬如當咗可能做咗即係一路公務員咁上嘅，其實就啲假都會累積嘅。就算你轉咗部門都係。係啦，照道理就係嘅。哦。咁佢行政會議召集人算唔算公務員啊？咁唔算咯，唔算㗎係嘛？同林奮強一樣啫嘛，其實。係喎，佢召集人啫嘛。咁可唔可以放假啫？喂，所以其實即係我當日我記得我睇到呢個新聞嘅時候，又話佢又放10日假，咁就去英國同屋企人過年。佢屋企人竟然喺英國啊！係咯。呢啲咪漢奸咯？我以為北京添啊。咪係咯。呢啲先係。呢個係啦，中共嘅官員冇錯啦，中共嘅高官證明佢係高官係啦，同埋證明佢共產黨係啦，佢通常佢哋嘅高官嘅子弟都喺外國生活嘅，冇錯嚇，揸晒外國護照啦嚇，所以即係
即係我聽到呢個新聞話佢又放假嘅時候，我你都知我唔係一個黑心嘅人啦。但係我真係未試過嗰一刻咁懇求啊，會唔會空難呢？咁當然啦，我好當年，我好希望空難只係死一個人啦，唔係或者係嗰架只不過係私人飛機，而嗰個私人飛機個機師係佢自己揸埋嘅，咁啊所以真係啱啱好啦。唉，咁啊講起梁振英，咁啊佢最近又有新招啦喎，佢喺呢個又出信告傳媒啊，又出信係啊，又出信嗱，我之前出過咩？出過其實由當年我誤會咗，以為你話佢上特首以嚟係再一次，其實唔係，係之前嘅係嘛？之前做特首之前嘅。之前都有做特首之前都有，我都睇今日睇蘋果有。係啊，佢當年做呢個行政會議召集人嘅時候，都經已係利用過呢啲咁樣嘅出口術嘅方法去恐嚇過一啲嘅人㗎啦。其實咁啊，而最近要講就係佢參選嘅時候啦，競選緊嘅時候啦佢告過東周刊啦，又告過一周刊啦。東周刊係星島旗下噶啦，咁啊大家可想而知啦，係咪？咁啊蘋果唔使講啦，係咪？佢耐唔時都收呢啲信噶啦。咁啊今次輪到咧就係信報啦。信報係咪成哥噶？信報唔知喎，呢啲好似係佢係啊，呢啲問邊先熟悉嘅咋？如果你又唔嚟，唔係我哋未講佢喎，我哋晏啲先講下。咁啊，會講佢。咪咯，佢就。我單炒先啊，我 upload 埋張相先啦。好啊，慢慢啦。咁啊，佢就嗱，其實練乙錚嗰篇嘅文章咧，我冇睇晒啊，我都未有時間睇晒。但係我就知道嗰樣佢個內容就係話，基於劉夢熊，即係我哋前一集講過啦，劉夢熊嘅喺呢個陽光時務做嘅一個專訪啊，係咁就佢就。根據呢一篇嘅文章，呢一個專題嘅訪問而去引申去佢練乙錚今次嘅呢一篇嘅文章，佢就借劉夢熊講過嘅說話而去推斷，而去繼續去作出評論。咁佢而練乙錚得出嚟嘅結論就係話，梁振英嗰個算唔算係一個假設性嘅評論嚟嘅？佢假設劉夢熊講嘅說話係真嘅。哦 ，OK。咁我咪可以作出評論咯。係啊。咁而佢主要個評論嗰樣嘢，梁振英針對嘅嗰樣嘢都係話佢練乙錚話梁振英涉黑。涉嫌黑社會有關，諸如此類啦。咁呢條友就出咗梁振英就出咗封律師信但係佢又俾信報喎，俾信報嘅。佢唔係俾阿練乙錚嘅。佢唔係指明俾佢咯。佢係俾信報，咁啊，就係始終都係信報登噶嘛。咁好啦，我就覺得好奇怪啦。咁啊，坊間已經有人作出咗呢個質疑啦，就係話，咦，你咁樣去 challenge 練乙錚即係出封律師信俾佢，咁點解你唔出封信俾劉夢熊啊？係咯。咁當然可能劉夢熊收到我唔知啦。咁但係如果劉夢熊喺呢個咁嘅情況，佢收到梁振英封咁嘅律師信，佢會唔出聲咩？佢一定會啊。咁變咗就係話，嗱，我係咪只能夠假設劉夢熊冇收過梁振英律師信啊？係。好啦。告我誹謗一笨。好，咁到練乙錚，佢收到呢封律師信，信報第二日亦都發出咗個聲明，咁佢個聲明就係即係其實同我頭先所講嘅說話都差唔多啦，即係講翻點解會寫到一篇咁樣嘅文章。好啦，但係到最後佢都有道歉喎。呢個道歉就好笑啦，阿梁振英佢話收到。同埋接受，有注意到佢嘅道歉，同埋接受嘅，但係信報佢立即就作出咗個回應，
佢就話呢個道歉係俾市民嘅，冇錯，係俾讀者嘅，係讀者嘅唔好表錯情，因為其實大家係講清楚嗰個道理嘛。我信報登咗喺佢自己嘅報紙度嘅呢個所謂嘅致歉，梗係俾讀者㗎啦。係咪先？如果我要同你梁振英道歉，我寫翻封信俾你啊嘛，係咪先？所以即係真係戇交啊！真係呢個梁振英真係。咁嗱好啦，咁我又要講翻呢樣嘢。我哋平時都會睇報紙啊，我哋平時都會睇新聞。講先，經濟日報係唔係呢個？咦？我點解去撚咗經濟日報嘅？唔好意思，經濟日報係經濟日報咩事啊？經濟日報係李澤楷嘅。係啊，經濟日報李澤楷啲信報唔係。咁啊，講翻嘢，我哋平時就會睇好多報紙啦。唔係，係李澤楷嘅，信報係李澤楷嘅。sorry。嗱，又露咗啲端倪啦。梁振英又唔知攝咩啦。咁啊，我哋我講咗第三次啊呢句說話。我哋平時睇好多嘅電視新聞啦、報紙啦咁樣。我哋要去知道呢個社會發生緊啲咩事，我哋只能夠靠呢啲媒體嘅。包括就算係近呢幾年先出現嘅網上嘅一啲媒體啦，嘅一啲譬如主場新聞熱血時報啊，佢哋都會有佢哋嘅專責嘅記者去做一啲嘅追新聞啦，叫做咁我哋作為公眾，我哋要知道嘅嘢就只能夠靠傳媒。OK， 而我哋到今時今日，就以我哋本節目為例，到今時今日，我哋鬧梁振英鬧咗半年啦，我哋係根據啲咩啊？咪就係根據報紙、電視嘅訪問嘅報導咯。其實同呢個練乙錚其實一樣啫嘛，練乙錚係都係憑住呢個劉夢熊嗰篇專訪嚟作出佢個判斷。係啦，之後再寫呢篇文章出嚟，同我哋做節目一樣啫嘛。即係我哋去判斷。我哋睇新聞睇到有個賊打劫，我哋咪可以判斷呢個賊係個壞人咯。係啊，我哋基本上我哋係唔需要理呢個賊佢嗰個打劫嘅動機，打劫咗幾多錢總之佢打劫佢咪係一個壞人咯。因為我呢個唔係個傳媒話俾我聽嘅，而係我睇完傳媒嘅報道作出個判斷啊嘛。咁好啦，依家我不下一次啦鬧你梁振英。咪賤人嚟嘅咯，咪就係，但係我根據啲咩啊？我就係問根據你過去所做嘅行為，包括你今次出呢封律師信告信報一樣，你就係一個賤人啊嘛，係嘛？如果你係真係咁唔能夠接受公眾嘅監察嘅，你學咩人做特首啫？係咪先？你做特首，你做得啱有人讚，你做得錯就有人屌你噶啦，係咪先？喂，唔通真係全部所有人人都好似蔣麗芸咁啊？你做咩都話 CY 係最好嘅，CY 係完美嘅，個個都係咁，你梗係相安無事啦。咁但係既然有人讚得你，係咪有人彈得你啊？係嘛？喂，我又揾誹謗呢一樣嘢，如果你話涉黑呢一樣嘢，其實我又真係好想去，佢令我去思考到一個問題，就係話究竟何為黑咧？佢應該係話黑社會啦，係嘛？同呢個黑社會扯上關係。正常，大家講緊咁，譬如梁振英涉黑，咁大家都一定會聯想到，字面上咁睇，一定係同即係話同黑社會有關啦。咁好啦，我又想問，其實會唔會係佢好黑仔咧？嗱，咁呢如果練住真咁樣狡辯就太過低層次啦。咁但係我就係覺得一樣嘢，涉黑同話你係黑社會，而家好似有啲唔係喎，涉黑其實係呢個某程度上係假設性嚟嘅喎，即係個字面上，如果譬如當我兜口兜面話，哇，你係黑社會，係啦，直頭係點講？我係指控你啊，直頭係啦，呢個係個指控咯。但係你涉嫌黑社會。
呢個就只係一個懷疑咯。係啦，懷疑啊。即係我哋記得我哋平時我哋做節目，就算我哋點樣鬧、點樣鏟你都好，我哋都係講緊一個懷疑，我哋都係抱一個懷疑嘅態度啫嘛。我有真憑實據，我報警拉你啦，係咪先？即係如果你要真有真憑實據，佢就報警拉你啦，梁振英，係咪？佢仲寫篇咁嘅嘢出嚟同你嘈啊？唔通啊？咁所以你話涉嫌黑社會同你有關，我就算唔講佢呢一番說話嘅理據係基於劉夢熊嘅專訪我唔講呢樣嘢，我話你涉嫌得唔得我話你涉嫌，你頂籠都係出嚟否認嘅啫，構唔構成到一個誹謗咧即係所以就係話即係你梁振英佢嗰種目中無人，以為自己大晒嗰種態度係真係非常之討厭咯你就係咁啊！我突然間唔記得佢叫咩名，余若薇。哎呀，冇做議員之後，真係好耐冇見過佢啦。咁啊，余若薇佢就喺網上面發起咗一個行動啦咁因為就係話，如果練乙錚呢一篇嘅文章真係有呢個誹謗嘅成分的話咁基本上任何人再將呢一篇文章轉發公開公佈的話，佢都會係牽涉到呢個誹謗嘅罪名。係咁所以就呢個余若薇就公開咁呼籲大家轉發呢一篇文章，我就睇你 CY 告得幾多個。即係嗱，譬如我哋平時講嗰樣就係話，我哋話李嘉誠我哋李嘉誠地產霸權係嘛吸血鬼呢個喺呢個李氏力場李氏力場就甚至乎係話即係點講即係話你奸商即係呢啲諸如此類嗰啲字，即係我有時就覺得一樣嘢嗱，如果李嘉誠佢要出一封律，即係有人喺一節目又好喺報章咁樣寫到李嘉誠係吸血鬼咁講咁李嘉誠你要去告佢，我覺得冇問題喎。係就算你建基於乜嘢嘅事實，咁因為在於李嘉誠嗰個立場，我做生意啫嘛，係嘛？我做生意卑唔卑鄙關你咩事啫？係咪先？你慘得過我有本事？唔係呢個始終都係叫做佢係一個商人啊嘛。係啦。但係梁振英佢雖則佢話佢用呢個人名義出律師信，但係實質你個身份係一個行政長官啊嘛。佢鍾庭耀佢今日喺蘋果都講過就話呢個死啦。佢就話呢個歐洲嘅人權法院咧，佢話早有定論啦，就話為咗要保障言論自由咧，對呢個政治人物個人聲譽嘅保障咧，係應該比普通人就係少得多嘅。即係就係話你公眾，即係話你作為一個公眾人物我唔理你係明星又好，呢個搞政治嘅又好，甚至乎一啲商人都好咁你出名你出名我唔理你因為啲咩而出名啦。咁問題就係話你出得名你作為一個公眾嘅人物，你嘅言行一定係比我哋呢啲作為普通人嘅言行要更加之謹慎啦。點解你要更加之謹慎啊？因為你嘅言行係會對公眾造成嘅影響，因為你出名啊嘛。咁而就係因為你出名，你嘅言行就會受到人哋嘅監察啊嘛。大家所有一般嘅市民都會睇住你哋去作嘅事情去影響到佢哋嘅價值判斷嘅。咁尤其是咁你話所以其實我某程度上我都唔係好認同一啲明星。叫做明星嗰啲人就會同你講，我哋都係普通人啫你點解係要影住我屋企咧即係其實我唔係好認同呢一種講法。你咪始終你自己食對嗰句咧，食得鹹魚抵得渴。咁當然影住你屋企係咪一個正確嘅行為呢個梗有待商榷啦係啦，基本上我唔認同啦咁但係你即係譬如就話譬如嗰陣時
阿 Sa 同鄭中基原來結咗婚咁，嗯結咗婚咁，咁你唔可能話你作為傳媒，你係揭露咗我嘅私隱，我要告你，你係唔可以咁做嘅因為的而且確你係話俾人聽你係未結婚噶嘛甚至乎你唔好，你就算你除非你學梁振英講嘅，我從來冇講過我未結婚，但係一直以嚟我 suppose 未噶嘛，咁但係你原來你結咗喎，咁你咪真係呃我，係啊，我冇損失啦，咁但係你係的而且確你講咗個大話呃我啊嘛，你作為一個公眾人物，係嘛，你咪俾人鬧咯，呢啲咁簡單嘅情況都係咁，何況你梁振英係嘛？唔係話你做錯咗啲乜嘢啊，而係當有傳媒去監察你嘅時候，你聽得唔順意，你就會出律師信告人。用個人嘅名義，我就覺得好笑啦，好小氣咯，係嘛？即係你作為咩話得咯？我直情係覺得一樣嘢，你唔係話你係咪梁振英？你即係已經唔係講緊你係咪有錢嘅咁嘅成，而係你作為特首啊，你可以同我講，今次係以我個人名義同你講嘅，哇，唔好玩啊！係咪先？你行到邊都同你講梁振英，係咪？啲狗就係咪都叫你嗌聲你特首噶啦？除非冇人識你嘅啫。你即係點啊？你中意嘅你就係咪同我講？我今日係我個人嘅名義你唔中意係咪講我今日係特首？咁佢其實係喎，咁佢僭建嗰單嘢，佢都可以話我僭建其實。首先佢冇認先啦，而家我假設啦，假設嗰個佢真係僭建啦，咁佢都要話呢個其實同我係行政長官嘅身份冇關，呢個僭建係我私人嘅名義僭建嘅喎，咪咯，即係你唔可以咁樣講噶嘛，所以你話即係咁，我覺得比較即係一個好好嘅一個現象就係話，即係呢一件事，希望可以去提醒到即係大家普羅嘅市民去真係了解一下言論自由究竟係啲乜嘢咯？係啊，其實露咗底牌出嚟㗎啦，已經係啊，就係唔俾你講啊嘛，係啊，你連評論我嘅自由我都要剝奪你咯，咁所以，唉，點好？同埋我覺得好無理啊！即係你冇理由一個政府你去即係有啲報章去抨擊政府，即係當係抨擊政府啦，唔係話淨係針對梁振英一個人啦。你即係你有冇案例係即係有呢個情況發生，你政府會經法律途徑去告呢個傳媒嘅咧？而係你唔可以咁做啊！即係就係話，呢個英國嘅93年有個案例咧，都啱我睇到蘋果係呢個係個判決係呢個話政府機構係冇權提出呢個誹謗同埋訴訟嘅，啱啊佢話以免呢個扼殺言論自由同埋扼殺公眾對呢個政府嘅監察，因為你政府做得唔好，我鬧你。你唔係話去告，你咪係絕對冇可能話，你鬧我，但係你嘅指控係唔啱嘅，所以我要出律師信告你，而係當我哋作為公眾覺得你做得唔啱嘅時候，你係有責任去解釋翻俾我哋聽啊嘛。如果你真係啱的話，如果你真係啱的話，你係責任，你係應該解釋俾我聽啊嘛，而唔係出封律師信告我、拉我、鎖我啊嘛。所以即係呢個就係講緊呢樣嘢，你個人。係咪用一個極權嘅思想去處理事情咯？即係你好明顯，應該梁振英就係就係，即係我哋已經即係一直以嚟都係有人咁講噶啦，係嘛？全球最大黑社會係咩？係邊個？共產黨咯，係嘛？呢頭講起共產黨，呢頭阿習總先講話咩？佢話要接受批評。係啦，嗰頭話要接受即係接受多啲嘅批評。呢頭就反咬一口啊！如果我依家講習總同梁振英不和，係啊，我會唔會你我嘅心律師信咧又？阿習總又心諗你條仆街，你條玩嘢啊！我呢頭嗌你唔好，嗰頭你又嚟啊咁樣。但係冇可能噶，你可能阿習總都會同你講，梁振英你做得好。冇錯啦，我哋講嘅要佢咪咩？頭先集中講咩話？講話接受批評接受批評，咪接受咗批評咯，係咪？你哋鬧得好過癮啦，平時。不過呢篇文章我唔能夠接受。
個別例子。冇啦，個別例子呢篇文章我唔能夠接受，涉黑我講笑話而家同你咁啊，即係你即係，唉。好啦，我覺得有啲係打正佢個痛處咧，其實。係啊，如果唔係佢唔會咁大反應嘅。係啊，即係係啊，其實呢個就真係你一個人水準話你水準低，亦都係呢個原因咯。你點解咁大反應？肯定係俾人講中啦。係啊，即係啲好小朋友佢出嚟都佢冇否認到呢件事。首先，又係係咪先？佢冇否認到呢件事，佢只不過佢話呢個練乙真呢篇嘢係對佢個指控係非常之嚴重嘅。係啊，佢冇否認過真有其事喎。即係好似我哋頭先睇呢個主場新聞，我哋頭先食飯嘅時候睇到主場新聞，一開始個主持人講咩話？唔係嗰個係星期五主場。係星期五主場。嗰個主持人就話因為個嘉賓係曾鈺成。個主持人就叫咩名啊？我唔記得咗啊。我嗰頭睇完嗰頭唔記得啦。嗰個四眼主持人啦，咁就話民建聯口是心非，講一套做一套。跟住之後阿曾鈺成就好似有少少反擊咁樣啦，就話你呢個指控係非常之嚴重啊。即係就係話你講唔係唔得即係我哋從來講緊言論自由都係呢樣嘢啫嘛。你要講唔係唔俾你講咁但係你要講呢樣嘢一件事之前，你係咪要有一個事實嘅考證咧？佢冇事實嘅根據去回應呢樣嘢啊嘛。即係我覺得你從剛才曾鈺成同嗰個星期五主場嗰個主持嘅對話，你會睇得出有兩個分別，就係話嗰個主持人佢會同你講呢個係我係一個言論自由我係言論自由，我作為一個主持，我運用我嘅言論自由去向你提出代表觀眾去向曾鈺成提出一個咁樣嘅問題。而曾鈺成佢嗰番說話，即係就話民建聯口是心非嘅呢一番說話，而喺曾鈺成眼中呢個係一個指控，並不是一個問題。嘅時候，大家咪就繼續討論落去咯。即係會唔會就係話你講完呢一句，曾鈺成同你講得啦，唔傾啦，等收信啦你。即係你唔可以咁樣噶嘛。作為一個政黨都識得咁樣去諗嘅時候，你梁振英就偏偏就要出封律師信俾人，渣。算啦，低水準。係真係好低水準。咁點啊？使唔使休息下先？休息下先啦。咪聽首賀年歌先啦。係喎，我哋有首賀年歌準備送俾大家。好，轉頭翻嚟。水滾茶靚，又夠鐘開台食嘢，食到開心笑騎騎，坐低傾偈吔飯，傷心失意全部要借咩？放低手機咪做嘢，放心即管喺度 hea， 坐低一家大細飲飽食醉咁樣先最正。Happy New Year, Happy New Year, Happy New Year, Happy together, Happy together。香港地點解咁古怪？個個都辛苦搏命捱，冇乜幾可會坐埋，日做夜做勁 dry。嗱咪怕醜啦起快，有腸粉蝦餃燒賣，唔夠即管繼續嗌，有情就打包咪晒。爸爸食飯，媽媽食飯，哥哥食飯，婆婆食飯。難得咁巧咁齊人，有咩苦水即管呻，記住過年齊人，正嘢就發生。水滾茶靚，嗌到一台都係嘢，食到開心笑騎騎，坐低傾偈吔飯，傷心失意全部要借咩？放低手機咪做嘢，放心即管喺度 hea， 坐低一家大細飲飽食醉咁樣先最正。香港地點解咁古怪？
夜有新款出就買，見有隊我哋就排，有理冇理競踩。好彩當我有不快，糯米雞粉果食晒，我馬拉糕都會嚼埋，嘆夠醋夠電又再 try。婆婆食飯，婆婆食飯，公公食飯，婆婆食飯，哥哥食飯，姐姐食飯，弟弟食飯，妹妹食飯。聯黨結隊我哋成群，約喺呢樹困一困，萬大事有我哋撐，仲幫你啃。開台食嘢，食到開心笑騎騎，有班街坊伙計死黨繼續嚟落雨擔遮，有信心你就會贏，有心想就會事成，坐低一家大細飲飽食醉，咁樣先最正。喂，新年啦，不如打返個年先啦，好唔好啊？好，翻嚟第二節啦。咁啊，大家頭先聽到嗰首歌係嘅主唱嘅係叫做 Tonic 啊 ，Tonick 啊 ，Tonic 樂隊啊。咁就咁佢就同埋 Kolor 合唱嘅嗰首歌。哦，Kolor 合唱。係，又係 Kolor 係有份合唱嘅。咁就個 MV 又非常之精彩喎。我諗大家可以喺啱啱應該喺呢個農曆新年期間咧，佢就會發布呢個最新嘅 MV 㗎啦。咁啊，可以聽下，唔係可以喺 YouTube 度睇下啦。呢個 MV 係好有趣，集合咗呢個獨立樂隊界嘅有好多嘅樂隊一齊參與拍攝嘅呢個 MV。有幾多隊啊？18隊啊！18隊，18隊真係非常之熱鬧啦！我睇咗少少嘅其實呢個 MV， 唔係其實我係睇過呢個 MV， 咁係非常之精彩。好似有隊女子 band 喎。係啊 ，Choco 啊叫做 Choco，但係我未聽過。靚唔靚？幾靚㗎，令到呢個 MV 生色不少啊！真係。咁啊，好啦，大家咁啊，同大家就拜個年啦！喺呢個獨立樂隊界。大家係咪聽到好大嘅車聲？哇！其實我哋第一節我哋唔記得咗講，因為頭先我閂咗窗，但係我覺得有啲熱，所以我而家都要選擇開翻。咁我哋身處喺咩地方啊 ，Sam？望到海嘅喎，我哋望到海，冇錯，無敵海景啊！呢個地方。海景啊，喺個透唔透露嘅地方啊？透露咁樣。喺呢個起動九龍東嘅重點啊！重點巢穴啊！嘅巢穴，咁啊呢個叫做個海濱走廊係嘛？觀塘海濱長廊。觀塘海濱長廊旁邊啊，咁我哋而家喺架車度錄嘅，即係邊度都係 studio 我哋話。冇錯。呢個冇嘢難到我哋，冇嘢難到我哋㗎，只要我哋有一部錄音機，我哋就可以做嘢㗎啦啊！所以就算梁振英點樣打壓我哋都好，我哋都有我哋嘅方法嘅啊！咁啊，好啦，我哋講到即係梁振英其實都係一個打壓嘅行為啦，即係我哋頭先講嘅就係唔希望你哋繼續鬧佢，所以佢作出咗啲咁樣嘅行為。同樣地，我都覺得有一件事都係有一種咁樣嘅意味嘅就係呢個古思堯啊，4.5行動，企開啲啦，屌你老母個古思堯，係啊，佢曾經喺呢個電視新聞直播嗰度講爆咗句咁樣嘅粗口，成為一時嘅佳話，真係。咁啊，古思堯啊，咁佢就啱啱尋日啦，佢就俾法官就以呢個咩啊？個罪名其實叫咩啊？叫做侮辱國旗案啊！
叫做侮辱國旗，係啊即係就係話侮辱國佢就分別喺兩個遊行示威活動入邊就焚燒呢個中國國旗，同埋先係整污塗污佢，塗污之後再焚燒。再焚燒，咁就判監9個月。佢係兩單案，一單係3個月，一單就6個月嘅，咁加埋就被判9個月。被判9個月，咁都可以話係重判啦，真係。係啊，呢個係歷史上因呢一個罪名所判刑判得最重嘅一次。係啊，真係自呢個係特區成立以嚟，真係最重嘅佢喎。係啊，因為之前都有最重嘅案例咧，就係呢個2002年10月啦，呢個伍國雄啊，伍國雄乜水啊？伍國雄都係4五行動啲，係啊，係4五啲行動啲成員嚟嘅，咁就喺呢個金紫荊廣場焚燒國旗，就判咗3個月，就緩刑2年嘅。係啦，即係都唔使緩刑到坐2年，係啦，都係唔使坐嘅。咁啊，其餘嗰有幾個例子都係罰錢啦。有一個主要監禁33個禮拜係啦。佢係一個係持雙程證嘅內地農夫嚟喎。咁啊，點講咧？我又成日就覺得一樣嘢，你話國旗係莊嚴，我認同嘅，莊嚴嘅，係啊，但係唔代表我唔能夠以國旗去宣泄我嘅不滿咯。咁而法官佢所講嘅嗰個重點啊，都係講一樣嘢，就係話佢燒國旗嘅呢一個行為係危險啫。其實嗱，我都係睇《蘋果日報》嘅報導啊。咁佢其實佢都冇話係佢冇話對呢個國家侮辱即係唔係佢有講到係話佢代表咗呢個國家嘅主權同埋尊嚴但係你講緊尊嚴嘅時候，呢個就好主觀咯。我覺得我喺呢個中國共產黨治下，我覺得生活好冇尊嚴嘅。係啊，咁點啊？咁我可唔可以告翻共產黨轉頭咧？你俾唔到尊嚴我。係啊，你俾唔到尊嚴我，但係你要我尊重你，係咪有啲搞笑咧呢件事？咁所以，哇唔得，啲車聲真係大咗啲，我諗我哋都係要閂窗先。都係，我始終嚟到啲咁僻靜嘅地方，始終都會有啲車經過。咁所以我覺得係判得係非常之重咯。呢一件事就因為就我哋一直咁講啦。之前大家喺度討論緊呢個奶粉嘅問題嘅時候，我睇到一篇寫得好好嘅文章嘅。邊個寫我都唔記得啦，因為佢係自由撰稿員啦，佢唔係定期寫嘅《蘋果日報》。佢講咗一樣嘢，尊重係互相嘅，係互動嘅，包容係就單向嘅。係啊，你同我講你要我去包容你嘅時候，你只要作出行動嘅就只係我咯。付出嘅亦都係只係我咯。而受包容嘅一方咪即係代表可以繼續任意去做佢要做嘅嘢然後就要對方包容佢。但係尊重唔係啊嘛。尊重就係話你作出咗一啲我睇唔過眼嘅行為，我基於我尊重你，我去指正你而你亦都要基於尊重我去改善，我唔係叫你唔做，去改善咁咪睇下你改善完之後，我仲有冇意見咯？當我覺得仲有問題嘅時候，我咪又用翻同一個方法去 loop 咯。從而就令到一個行為去得到改善啊嘛，令到大家都能夠接受啊嘛。呢啲就叫做尊重。咁你話去包容嗱，雖然我好似就話你譬如好似依家講緊尊重嘅呢一樣嘢，同好似同國家同你侮辱國旗呢件事好似有啲唔拉楞喎。因為我講緊嘅係譬如你侮辱國旗啊嘛。國旗呢一樣嘢係一個象徵意義嘅，係有呢個就客觀㗎啦，係嘛？即係你即係作為中國人，你都好難去否定呢一樣嘢。就算你幾憎呢個政權都好，係嘛？咁但係佢講嘅嘢，當我要表達不滿嘅時候，係嘛？我用一個咁樣嘅方法去以示我嘅不滿，去以示我對你嘅蔑視嘅時候。其實我唔覺得有咩問題
係啊，我唔覺得咩問題。都你話構成公眾危險，嗱呢個就客觀啦，睇情況啦。同埋佢始終佢都係真係冇傷到人啊嘛。係啦，你話危險啫。如果你話真係燒到人，或者係有人因為呢件事情而感到不適嘅話，咁就另作別論啦。係咁啊，呢個就必須要接受法律嘅制裁啦。咁但係佢呢個行為都係宣泄佢對於呢一個政權嘅不滿咯。係啊，咁我又跟住我即係呢單嘢出咗之後咧，咁我又喺Facebook 又見到有啲人 post 咗啲相出嚟咧，就係我唔知係改圖啊定係真係嘅，定係真相嚟嘅，就係有隻狗屙屎，咁啊有條友咧就咁要正常揾張報紙兜住啲屎啊嘛，咁啊又揾張紙兜住，但係張紙上面係支五星旗，支五星旗嚟嘅。咦？呢個好問題喎。咁我第時當唔當係呢個又觸犯呢個國旗呢個侮辱國旗罪咧？係咯，咁如果你文匯報咁印咗張中國國旗嗰度，咁我食飯我嚟鋪台，我又侮辱國家，會唔會係咧？咁所以就咁，當然我又覺得佢睇你動機嘅，係嘛？屙屎喎。咁，但係佢本質係一張報紙。咁係古少揸住嗰支國旗，真係一支國旗。佢本質係真係一支國旗。嗰支國旗真係愛嚟扯嘅。咁當然你可以用嚟做台報咁，但係如果你喺用台報嘅過程入面整污糟咗，我諗我都唔構成呢個罪名嘅，因為都講緊你故意定係唔故意咁但係我始終都係覺得你要當有人去用一個方法去表達呢個不滿嘅時候，就正如我之前講嗰樣嘢啦，涉及到罪行係應該拉嘅，但係當佢要純粹去表達緊呢個不滿嘅時候，你作為權力嘅一方，你係應該改善你自己咯，你係應該去解釋俾人聽，係咯我點？即係你話我一黨專政你話我獨裁即係我當你否認啦，你咪解釋俾我聽咯。係咯，你首先你要令到大眾市民，我哋係要尊重你嘅政權先啦。係啦，咁而依家你就係講一樣嘢，你係要我哋去包容你呢個政權啊嘛。係咯，要我哋弱勢社弱小嘅市民去包容佢哋強大嘅執政者。我終於將兩件事可以令佢有關聯啦。賴到係，我終於賴到。咁所以就係咯，你即係成日其實都近呢幾年先出現嘅啫，包容呢兩個字。係咯，係嘛？我哋講真，我哋僆仔嗰陣時，我哋幾多聽到人教你包容嘅，教你禮讓，教你尊重對方啊嘛。尊重即係聽到啦。依家連電視新聞佢都係咁賣㗎。電視新聞有啊，佢話要你咩包容一啲。和諧包容，即係佢有一個廣告係咁樣嘅，就係話唔知廣告係電視廣告嚟嘅，佢就咩嗰啲嗰個落雨係啊，跟住喺個艇度避雨，跟住有餐把遮埋你，個和尚又遞張紙巾俾個牧師啊，即係嗰啲咁樣。呢啲其實我覺得呢啲其實唔係叫包容啊，呢啲根本就叫做尊重啊嘛。係嘛？你就算係一個外國人，佢係巴基斯坦人又好，佢美國人又好，佢當佢企喺我面前嘅時候，我就要尊重佢啊嘛。唔係話佢因為唔係話我要主動去包容佢，我包容佢啲咩？佢乜都冇做過。包容其實有個潛台詞就係其中一方會受到委屈啊。係咯，即係就好似我哋依家咁。即係話你受到委屈啦，唔緊要啦，冇辦法啦，將就下啦，即係所以你話呢一單案件你法官作嘅裁決我唔係話你唔啱的，而且個法例係立咗噶啦，但係過重咯，我覺得。係啊，佢係事實上係真係觸犯咗呢個法例。受到應得嘅制裁都無可厚非。係，佢自己都自願啦，佢都自願嘅。我覺得佢好有型啊！佢同個法官講：你唔使可憐我，你唔使可憐我。大家嘅觀點都唔同我唔使你可憐我你咪判我坐監，但係我就判得太重咯。係啊，判得太重嘅真係。咁而唔單仲有一單案啦，就係話說呢個社民連嘅一位小妹妹啊，廿零歲嘅啫，佢好似靚唔靚啊？唔靚，OK，即係我主觀覺得咁樣，OK，咁佢就係喺呢一刻佢都依然係喺監房度還押緊嘅，
候判，等候判刑，還押3個禮拜。係咁即係話，就算佢判咗刑，判佢無罪釋放都好，佢都硬掘坐3個禮拜啦。而家咁佢嘅罪名係啲乜嘢咧？就係話佢喺一次嘅示威行動入邊，警方報稱佢呢個妹妹咬佢，咬個女警咬係啦，咬一個女警。哦，咁最好笑嘅就係咧，喺呢個成件事入邊咧，係冇一個證供，係冇一個人能夠提供到一個口供或者證供，係話見到呢個妹妹咬呢個女警。視像咧冇任何視像嘅。有佢講咗啦，有佢 show 出嚟啦，佢係咯，即係等於上次嗰次吹口哨係啦，咁啊真係嗰個就即係兜口兜面影住嘅咁就冇得好講，冇得教咁啊而係冇人見到係有咬呢一個行為，而佢唯一所能夠提供嘅證供就係話喺佢件衫度有牙印。咁當然呢個牙印你話係佢係嚟自一張相啊片啊，定係純粹一個口供咧？我唔知。你法庭攞得嚟做證供嘅，我當係事實啦，係咪？有牙印，咁但係有牙印啫，有牙印就代表我咬你，唔代表即係邊個牙印？你身有屎就唔代表係我攞屎掟你噶嘛，係嘛？即係睇佢叫咩破壞之王，一口都係屎咁嘛。咁你所以係咁樣咯，而我哋從來唔係講緊一樣嘢係疑點利益歸於被告嘅咩？當有出現咗疑點嘅時候，點解你都仲要還押呢一個女仔咧？其實睇到一樣嘢啦，就係既然佢證供都好唔充足，係啦，佢依然係依然係還押你，即係唔俾你保釋外出啦，係依然要還押你嘅話，其實係佢個動機就係叫你唔好再搞事啦，而要你付出代價。而點解即係我講緊還押嘅呢一個制度就係話，譬如佢驚呢個犯人會着草啦，又或者即係又或者係會對，因為佢係對公眾構成一個嚴重嘅威脅，所以要還押咗先。即係通常係因為呢啲情況先需要還押嘅啫嘛。葉繼歡咁樣。係啊，即係咁，但係呢一個小妹妹20幾歲，其實我認識佢我認識佢唔識我嘅，我認識到佢咧就好多年噶啦。都好幾年啦，應該咁講啦，即係由即係嗰陣時社民連初創起開始嘅時候，佢已經係加入咗社民連噶啦。呢個妹妹叫綽號叫小蘭，阿嚴敏華係啦，係咪上次呢個新聞透視嗰個啊，同阿葉寶林兩個？唔係嗰個係嗰啲社運人士，佢啲冇政黨背景嘅，嗰啲冇政黨背景，呢個就係社民連嘅。你令我，你知就係呢啲咁樣嘅案件，令到我哋公眾就有一個非常之即係有個恐慌，就係話，即係之前已經咁講，之前已經有人講過噶啦。你瞓馬路差人抬你走，佢唔係單單抬你走嘅。佢會搣你啊嘛，係啊，佢會令到你，佢會用一啲方法令到你掙扎，包括搣啦、大力鏈啦，比較粗暴嘅行動，令你掙扎。當你一掙扎嘅時候，佢就話你襲警。好卑鄙啊！好卑鄙啊！真係好卑鄙，真係好卑鄙。俾個頭尾踩啊！係啊，因為權力始終權力係喺你警方度啊嘛，係嘛？你要告我係真係肉隨砧板上噶喎，係嘛？我要告你，我要告警察。當然啦，我未必有錢啦，首先所以你先要有警監會呢樣嘢啫，係嘛？咁你警監會你調查，你一查就玩下手，又話唔知又要年零半年，但係你要警方你要告市民，真好容易嘅啫，原來係嘛？有證供就話拉你，又話拉你，之後就排期上法庭，咁樣一搞又搞你好幾年嘅喎，玩下手，即係你喺一個咁樣嘅情況之下，你警方。你要去控告示威人士即係我講緊係侵犯你警方嘅一啲嘅案件啦，講都係嘅時候，你係必須要係非常之審慎嘅，其實唔係話咬大佬
係嘛？喂，你即係其實你未到我攞武器濕你都唔好搞啦呢啲 case， 係咪先？喂，即係喺呢啲拉拉扯扯碰撞嘅期間即係你埋嚟拉我抬我就應份我掙扎就我唔啱。分鐘遲啲可能佢開胡椒噴霧噴你，跟住之後佢射咗落你個身度，跟住你個身揩咗落去件制服度，佢都可能變咗遲啲會有辱警罪嘅話，就會構成啲辱警罪㗎啦。係喎，仆你一家整污糟件制服喎，我件制服係代表呢個香港皇家警察唔係皇家警察。哇！你唔好無你掛住啦，個你誹謗啊佢。對唔住，我收翻。咁所以。你係咪？但係未有今日辱警？未有，只有假私姦嘅通過啫。我記得之前係有人討論過㗎喺立法會。係啊。咁所以喺一個依家當你梁振英又係咁你依家警方你又係咁樣嘅時候，所有喺權力嘅一方嘅人都用一啲咁樣嘅方法去對待市民嘅時候，我哋嘅自由咪等於冇咯，其實係啊，要吞口咯，即係我鬧你又唔得，係嘛？好啦，示威你又會有咁多嘅方法去打壓我咁即係點啊？你唔係即係變咗就係話你你咁樣做唔係代表話你個即係叫做咩政權嘅呢個尊嚴啊？你只不過喺度耍無賴啫嘛，同黑社會一樣咯，咪就係嘛？你黑社會我叫你交陀地，你唔交，我哋睇得多啦，係咪？嗱，呢個比喻嚟，係啦，呢個比喻嚟嘅你即係你黑社會去收陀地，我叫你俾你唔俾我咪搞你咯，係咪？我咪搞你當嘢咯，咁一樣即係你變咗，你就係去話俾人聽，你哋呢個行為就同個社會一樣。討厭仲有係咪？咦，我哋係咪仲有仲有講呢個頭先講完㗎啦，古思堯係古思堯講咗，我哋仲未睇到黃比利嘅真係我哋都仲未有機會提黃比利。我哋臨尾先，臨尾先提黃比利。你講呢個東紅隧呢一個有時候今日即係都係頭先新聞有報道嘅，咁就終於有一啲嘅具體嘅方案啦。去討論呢個紅隧、東隧加價減價嘅問題。點樣加法咧？首先係呢個張炳良咁提出咗有幾個方案嘅前提都係紅隧就必須要加價，東隧就必須要減價。咁佢就話，而佢針對嘅問題竟然因為紅隧經常性擠塞，嚴重擠塞，咁所以佢話要加紅隧價，減紅隧，減東隧，咁令到交通得以舒緩。最好笑嘅嗰樣嘢，佢係話呢一個措施呢個加價減價嘅呢個措施係可以舒緩到紅隧嘅車輛達到38%嘅。哇！佢都好勁啊！哇！佢好理想化喎。係好理想化。但係而我第一個問題必須要問嘅就係嗰38%嘅車會去到邊咧？即係你會令到行紅隧嘅人少咗38%，我當你40%啦，我當你威啲啦，40%，你可以減少40%。咁嗰40%嘅車行邊啊？我當去晒東隧啦。OK， 當去晒就當去晒東隧。假如當我哋而家揸緊車，諗住紅隧加價喎，咁行東隧咯，平啲。東隧係啊，咁梗係啦。行到嗰邊，撲你個臭街，仲11升嘅紅隧咧，即係話，跟住下次都唔好啦，行翻紅隧啦。即係話，如果你話紅隧減少40%車輛嘅呢個數字係成立的話，即係東隧會增加40%啦。係啊，照呢個正常理解咁啦，即係你講緊你減40%，哇勁喎！但係你加40%亦都係哇勁喎，一樣嘅啫。OK， 我當會有啲人因為順路嘅關係，我行西隧，但我相信唔會啊，唔會3倍價錢大佬，點行啊西隧？咁所以就係話。你
喺咁樣嘅情況之下，其實我寧願你乜都唔做。係啊，我寧願你乜都唔做，你未有得紅隧，大家都習慣咗。因為其實我覺得就算佢即係呢個通過咗之後咧，其實個呢個車嘅流量嘅分配咧，其實我覺得變化都唔會太大嘅。唔會太大嘅，唔會太大嘅。而因為你依家譬如佢依家實施，就算佢依家實施咗呢個方案啦，第一個會無怨言地接受嘅行業就係咩？巴士。係啊。硬掘㗎啦，硬掘咁就係因為佢冇佢唔撈咩，係咪先？冇理由話咩？我哋將104、102全部行晒東隧，冇可能啊嘛！又係因為個路線根本唔容許佢咁做。咁好啦，你變咗就係話你其實你最大直接影響嘅就係普羅市民啦，係啊，包括係一啲送貨嘅師傅啦，因為其實你話紅隧佢我當佢係行咗咁多年又好，近呢幾年又好，當你習慣咗去用一個紅隧嚟做呢個路線嘅時候，你即其實我真係唔知呢啲嘢政府你係咪真係完全唔知嘅？佢哋一朝早返公司貨倉攞貨，跟住就去送嘅時候，佢哋係每一日都會有一個安排。個行程會順住嗰個路線係啦，順住路線嚟走嘅。咁佢一直以嚟就係跟緊呢個紅隧嘅路線去做。咁好啦，你話佢依家要一下子，譬如佢哋而家因為交5蚊，你唔係講緊一轉5蚊啫，但係佢一日可能行幾轉噶嘛。係啊。咁你嘅成本係咪加重嗰人啊？即係 OK，我就算我唔同你講緊成本個問題啦，因為如果你想平啲，你咪行東隧咯。咁但係我就對翻頭先嘅問題啦。咁東隧加咗40車喎，大佬點搞啊？即係其實你即係我想講嗰樣嘢，其實你唔好話東隧唔塞啊，翻工放工時間都塞㗎，其實。不過只不過冇咁急咁解。係啊，即係又一個唔覺意遇到啲唔生性嘅司機，同隔離架車嗨一嗨真係塞你個幾兩個鐘㗎嗰啲。即係我係唔明白你嗰樣嘢。你嗰條數係可以點樣去計咯？當你話你要去舒緩紅隧嘅時候，你話我加價我等你少啲車，但係你放心，我雖然我呢度加咗，但係我另外嗰邊東隧會減翻俾你，好似好聰明咁樣。而係我如果要深入講，佢點解要會扭一個咁樣嘅屎橋咧？其實東隧係私人發展公司嘅，私人公司管理應該係話，但係好似話出年定今年話個合約到期啊嘛，係咩？好似我唔敢肯定，求證下先。又過你俾薄。係啊，求證下先，好似話個合約到期，跟住話政府考慮收翻個營運權啊嘛。考慮收翻營運權。係啊，營運權嘅喎。咁即係同紅隧一樣，係咪啊？紅隧係咪啊？因為嗱，我都唔係太過記得就係究竟東隧佢本身係一間公司私人發展，係政府借錢俾佢啊？當先定係點樣？嗱，總之就係話我哋一直以嚟我哋討論緊嗰樣嘢就係話回購東隧，係啊，回購西隧。因為當初你係判咗俾一啲私人公司去營運呢兩條隧道嘅，而亦都係因為你俾私人公司去營運，變咗佢哋加價減價，你政府冇得出聲，我哋市民就更加冇啦，係嘛？咁所以咪會形成到點解西隧咁貴？西隧真係貴得過分啊！西隧係貴得過分啦。咁你去到翻轉嘅時候。當你即係其實在我哋市民嚟講好簡單啫嘛，你3條隧道點解唔係劃一收費咧？係啊，公家嘢咁樣啊嘛，即係在我哋嚟講啊 suppose 係啦，公家嘢嚟噶嘛，係嘛？你唔會要我你即係你斷冇理由，你話大家都係呢個紅綠燈，點解呢個紅綠燈要收錢啊？係嘛？因為呢條街係私人營運嘅嘛，你冇可能咁，即係在我哋公眾嚟講啊，你起得呢條隧道，你一係你就話俾我聽，呢條隧道由頭到尾掘都係私人公司掘嘅，咁但係你政府點解要批俾佢做呢樣嘢？你斷冇理由去批准一間公司
去做一啲私人嘅公共事務啊，你唔外判警察仆街，哇！你唔外判消防局，咩外判俾新都安做咯，警察嚇。我睇過一套戲咧，叫做《東京殘酷警察》，一套溝片嚟嘅嚇，嗰啲血肉橫飛嗰啲電影咧，佢就係講話就係佢將呢個警視廳外判咗俾私人公司，正喎。咁變咗就係嗰間私人公司為咗賺錢，就係用盡呢個殘酷嘅方法去對待犯人咁樣咯。咁啊，就套戲就大概咁。咁你話喺隧道呢一件事啊，我唔知道究竟你依家大家去討論嗰樣嘢，一直都有人講就係話要回購翻呢兩條隧道啦。因為其實你起得呢條隧道應該係公眾啊嘛，係嘛？你同埋喺呢件事上面，你喺我哋嚟講，你冇提供到咩服務噶嘛？我啱啱見到呢個政府表明會於2016年，當30年嘅專營權完結後啊，就收回東隧。2016年啊，即係仲有2016年啊，即係將會考慮。係啊，完結後佢呢個冇需要考慮。完結後收回東隧，給政府自行營運和管理。2016年考慮冇考慮啦，冇考慮係啦。希望咁唔知會再續多30年啦咁樣到時。係啊，即係你唔知㗎，係咪先？你梁振英中意做乜㗎嘛？即係就好似你發個電視牌咁，明明根本話會發牌嗰個又係你。佢話好複雜啊，係嘛？佢話梁振英咁啊，我記得我就係睇咗係咪李純恩寫嘅咧？我唔記得啦。將一件複雜嘅問題解決，就係叫做本事咯。即係如果你你只不過係喺一個問題上面發掘問題。呢啲就即係唔代表你冇料到咯。你係就係你有幾複雜都好，幾複雜咧？你解決到先至有本事啊嘛！你解決唔到咪就係你渣咯。你淨係識同我講係好複雜㗎，又好難搞㗎，乜又成。咁啊，你翻去慢慢做啦。即係係咪好熟悉啊？呢啲説話係咪啲唔係應該咁講，係咪好匪夷所思啊？呢啲説話你老細唔會咁同你講嘢噶嘛，係咪先？咁死掂佢啊！你點樣同我死掂佢？總之我聽日一定要完成咁樣。你永遠就係咁樣噶啦。但係你梁振英就好複雜㗎，搞唔到嘅，放棄啦，算把啦你哋。梁振英有教曉打工仔呢個生存嘅道理，同埋點樣向呢個強權説不啊？係啊，你話申請牌照，你話我俾你㗎，好複雜㗎，你知唔知啊？你就可以照樣同老細講，你聽日同我搞掂佢，好複雜㗎，老細你咪唔知啊嘛，一樣咁咧你做啊，真係思維哲學啊，即係為打工仔謀福利。咁啊點啊？我哋係咪開始講 Billy 啊？講下 Billy 啦，咁難得佢唔喺度咁唔係啊，其實我係諗住俾你反擊佢啊，因為上一集咧，即係可能即係因為上一集嘅錄音。啱啱我哋收到 WhatsApp 喺我哋點解我唔明嘅 group 入邊，阿 Billy 同我哋講唔好講我壞話，啱啱仲要講，你繼續講我覆佢先。其實諗住俾你反擊嘅啫，因為上一集咧就阿 Billy 咧就可唔可以話講你壞話咧？又唔係嘅，就對我作出指控，提過你好幾次啦。不過你應該冇聽到㗎，唔係其實因為上一集其實即係錄得唔係咁好嘅，因為一嚟就係用電話錄啦，二嚟就咩啊？我同佢講你講二嚟就有啲長啦，係有啲沉氣啦，錄得係真係可能大部分聽眾都未必聽得晒㗎嘛，而係唔係欠缺咗少少親歷其境嘅感覺啫，即係你係啦，你如果可以你哋集中啲講幾樣嘢好啲咯，你講得太多，我行到冇乜心機嘅真係咧，可能我自己個人我對行花市其實唔係太過濃厚啦，興趣咁啊 Billy 就講我係
大火氣係嘛？係啊，咩淨係識鬧，即係唔係？我覺得呢啲係好嘅一個叫做佢呢啲咪照同梁振英學到嘢咯，係嘛？我唔喺度嘅時候，佢咪講話，呢條友淨係識得鬧但係佢永遠從來都好得名喺我面前話，阿莊你鬧得真係好。你講出咗我心底嘅說話，佢果然係一個翻譯啊！係啊，所以但係即係咁講，關於粗口嘅呢一樣嘢，即係其實我即係我哋都講過好多次啦，係嘛？即係就係講緊你話禮貌與唔禮貌嘅嗰樣嘢嚇，即係就好似之前有一啲左膠嘅講一樣嘢，喂，你要話人鬧人，你唔使講粗口㗎即係就係話你對一樣嘢，你而家就係講緊嘢咧，點解你唔包容？你要鬧咧你同人講道理嘛，係嘛但係嗱，當然我就係因為我頭先講過嗰篇，尋日我睇到嗰篇專欄就係話，講道理同包容基本上係唔能夠並存嘅，係嘛？我可以講道理解決到，我就唔使包容你啦，係咪先？就係因為我唔能夠同你講道理，我先要包容你啫，係啊，係嘛？即係就係話你要喺街度屙屎我同你講話，你喺街度屙屎唔啱噶嘅時候。如果你佢係願意聽嘅時候，基本上你唔會再有人喺街度屙屎噶，係嘛但係你偏偏你要我去包容佢哋喺街度屙屎，咁呢啲人係咪有啲發神經咧？不過算啦，粗口嘅問題，我諗即係今日新正頭，我就講少兩句啦嚟緊我都係會繼續噶，大家放心。Billy 講完啦Billy 係啊，我諗住你會出個排山倒海教訓下佢添。出個排山倒海？咦，佢叫我哋講下呢一單嘢喎，呢單係咩啊？呢個睇下先。今期呢個陽光時務週刊嘅，就佢啱啱就 keep 咗一段文字過嚟，就話呢個紐約時報2月5日報導指從1948年起就開始製造極具倫敦特色嘅黑色的士去年呢個10月進入破產嘅預程序，但係中國嘅一間企業嘅收購令佢起死回生，哇真係厲害啊！真係白武士啊！真係點算咧？第時我哋去英國倫敦搭的士嘅話，啲司機會變晒講國語嘅。咁我諗唔會嘅，生產的士嘅揸嘅都會係本地人啊！我哋要點知佢會滲嗰啲中國特色落去㗎？係嘛？即係有國旗啊！即係變紅色㗎，就變住紅色。咁就算變咗嗰個的士司機，就算兜你路濫收你車資，你都唔可以踢架車咯。係啊，侮辱國旗你咁樣，侮辱國旗。但係就只針對你中國人啫。咁1700萬美元收購啊！啱啱好似又有一啲新聞啦，就包括呢個瓊華，你上集有冇講到啊？講咗少少。咁呢個瓊華就即係下咗呢個逐客令啦。係啊。咁叫啲商戶就要嗱臨執笠啦，走啦咁啱啱就收到消息咧，就呢個旺角呢個銀龍茶餐廳嘅呢個鋪位咧，開六福。係啦，六福珠寶月租220萬，上下兩層嘅一間鋪頭做得好，係啊，做得好，繼續做得好繼續，你應該開佢300萬啊嘛，六福喎，係咪先？喂 Body Shop 其實你覺得頂唔頂到啊？Body Shop 好老實，你約旺角嗰度附近等，通常都Body Shop 等啦。共識嚟嘅呢個香港人嘅，係睇下幾時去頂。好啦，依家咪要講六福等啊，即係大家就會約錯地方。邊間啊？邊間係嗰間？彌敦道頭第8間啊！我而家喺尾嘅第12間喎。咁嗱，即係啱啱尋日我就睇到一篇陳景輝嘅文章啦，阿 Sam 你 post 你轉發出嚟嘅一篇文章啦，被為呢個社運嘅美點雙輝嘅其中一輝啊，係嘅其中一輝陳景輝。咁佢講咗一樣嘢
就係話其實佢係指控緊一啲只識揾錢而放棄咗一啲我哋社會嘅一啲嘅價值嘅一啲人啦。係整體嚟講，佢成篇文章嘅大概我唔係好記得啦。開緊。咁但係我想講嘅嗰樣嘢其實都差唔多。唔係佢話其實佢話即係佢個主旨啦，其實就話點解個香港個社會會變成咁咧？其實都係因為香港人太中意貪錢，貪錢唔緊要，佢就話太過貪呢個人民幣啊。即係就係覺得人民幣萬歲，係啦，人民幣萬歲，港幣係可以掉埋一邊嘅，其實嚇。咁啊，但我想講嘅嗰樣嘢係咩咧？就係話我相信啊，我唔知陳景輝嘅呢一個結論，即係可能佢講緊一個大環境嚇。我而家就同你講細節，我唔係針對你㗎啦，陳景輝。我而家同你講細節，就係話你究竟依家香港有幾多嘅業主係香港人咧？嗱，住喺呢個住宅嚟講，香港人係業主咧，我相信都多嘅，都多嘅，積落嚟嘅，係啦，因為呢個積落嚟嘅嚇，同埋炒樓梗易過炒鋪啦，係，因為你嘅成本細好多啊嘛，係嘛？咁好啦，你講緊炒鋪嘅時候，其實究竟依家喺香港嘅鋪頭嘅地鋪啊嘅業主仲有幾多係香港人咧？其實？哇！我真係唔敢講嚇，即係其實呢一樣我係少咯，我係非常之質疑嘅呢一樣嘢嚇。你話香港人貪錢係，即係我都覺得係嘅。香港人係真係其實係唔自愛嘅，其實某程度上嚇。你係真係為咗賺錢，你係可以放棄好多你哋嘅原則。係啊嚇，呢個係一個事實嚟嘅。但係問題嘅根本係咪呢一樣咧嚇？以地鋪為例，你話銀龍茶餐廳究竟佢嘅業主係大陸人定香港人啊？你話瓊華商場，瓊華商場依家瓊華本身個業主係香港公司定大陸公司啊？唔知喎。嗱，但係咁啊係我，但係其實唔係，我都提出一個疑問，因為我其實我都唔知啊。你話究竟利苑嘅啱啱被逼遷嘅利苑麵檔，究竟依家嘅業主仲係咪香港人啊？我曾經提過嘅一個我朋友喺新蒲崗開嘅一個車仔麵檔嚇，佢依家個鋪頭咪就係俾大陸公司買咗咯，已經係佢轉手之後，佢賣咗俾個阿伯，個阿伯又賣咗俾一個大陸嘅阿伯，個大陸嘅阿伯仲賣翻俾大陸嘅公司嚇。我親身經歷嘅情況已經有一個咁，究竟香港有幾多個鋪頭係咁樣咧？而所以我就係話，就正如就係話，你依家你喺香港嘅所謂嘅上市公司，你大陸嘅上市公司多啲，定係香港本地嘅公司多啲？我相信依家係大陸嘅公司多啦。或者個趨勢係越嚟越偏向於大陸公司多啲。因為如果你喺香港你做本地嘅生意，基本上你冇得做啊嘛，係嘛？你點上市啫？唔好玩啦，係嘛？咁所以喺依家嗰個客觀嘅環境就係話咗俾你聽嚇，係佢哋係俾內地嘅大陸人去攻陷咗我哋香港本身嘅呢一個資源啊嘛，佢攻陷咗我哋嘅資源係啦，應該咁講嚇。將所有嘅嘢國有化嘅時候，我哋就變咗就只能夠屈服喺佢哋嘅腳下。去繼續去掙扎求存咯，咁所以你話香港人貪錢係，我認同，從來都係嘅，從來都係啊，從來都係嘅你有錢揾嘅地方，佢哋就會一窩蜂湧埋去，我相信其實我或者唔好話係香港人係咁啦，我相信本性嚟嘅，某程度上人嘅本性嚟嘅，但係當你要去揾錢嘅時候，你會唔會去犧牲咗一啲本土嘅價值咧？嗱，呢個就係香港人同好多其他國家唔同嘅分別啦。嗱，呢個陳景輝其實佢個立論都係呢樣嘢。
佢嘅立論就係話香港人貪錢，所以就令到香港嘅好多核心價值都出賣咗。佢話咩靈魂唔夠強大啊，咁就話係啊，好嚴重嘅指控啊，即係話大陸嘅無論呢個人民幣啦，又或者係呢個人海戰術啦，衝落嚟咧，你個靈魂只要強大咧，你就可以抵擋一切噶啦。我諗佢就係咁嘅意思啦。靈魂夠強大，攞嚟講嘅啫。你話靈魂強大呢樣嘢係咪？你唔好話我生得唔夠高。即係其實諗下，你諗下現在咁嘅環境，即係我哋呢啲星斗市民，你有咩辦法啫？我根本就冇辦法可以強到啊嘛，係咪先？你話你要我去做生意又冇得做，係嘛？你話要我去打工又嚟嚟去去得嗰幾個行業，係啊，一係就係一啲我相信你陳景輝都唔願做嘅行業啦，係嘛？得翻呢啲俾你揀，咁點啫？係嘛？你仲有啲乜嘢嘅發展空間咧？你唯一嘅途徑就係去抗拒嗰樣嘢啊嘛，你要用我哋僅餘嘅力量刀槍炮我哋冇，代唔代表我哋可以咩都唔做啊？係嘛？你立碌木頭你都要出去同佢搏過噶啦，係咪先？你殺到你埋身，你都識講啦，係嘛？你即係呢個問題有幾嚴重但係如果你都係將呢個責任歸咎於係你香港人唔爭氣嘅嘅時候，解決到問題咩？係嘛？即係打仗打輸咗係你哋士兵渣啫，係咯，佢呢啲就係啦，即係我唔知佢個即係所謂嘅敵人啦，係邊個啦？真係你即係佢話咩社運人士又乜柒柒咩啲反國界嘅出嚟又嗌晒麥又唱晒歌咁樣，但係到呢啲佢自己嘅評論嘅話，佢個槍頭點解佢即係留意睇啲文章咧？佢槍頭好少對出嘅，永遠都對入嘅喎，批評你啲香港市民點樣啊，啲示威者點樣啊，即係佢又唔會歸根究底嘅問題原來係上面壓啲嘢落，點解你唔個槍頭點解唔向出面指咧？即係佢話點解你哋俾人壓到，咪就因為你哋有問題咯。即係咁啊死啦！所以話你左膠就冇錯嘅真係。咁唔係，咁你話任何一個打緊仗嘅軍隊入邊都必須有一個咁樣嘅角色嘅，老實講你講拍戲啊？唔係啊，你即係好似我就算你話你中國打日本咁樣咧，又當依家係嘛？咁你喺中國嘅軍隊入邊，你都我覺得都一定要一個咁樣嘅角色。如果你想贏的話，你一定要咁樣嘅角色就話，你話唔係日本人強啊，係你哋弱啊。激勵係啦，激勵士氣可能真辛苦晒。係啊，可能佢係想咁。講起呢個中日交戰咧，我覺得其實已經開始咗嘅。係咩？係啊，我哋偉大嘅祖國唔使用一兵一槍，一兵一卒，用呢個生化武器。咩嚟㗎？煙霧啊，嗰啲陰里啊，嗰個字讀。嗰個吹落日本啊嘛。嗰個個北京咳啊嘛。係啊，北京係啊，蔓延到日本。係啊，咁大鑊，蔓延到日本。我前日睇蘋果呀，我即刻諗起，原來開始咗啦呢場仗。先用呢個生化武器懟你先，即係但係首先犧牲嘅北京市民咯，冇辦法啦，為咗偉大嘅祖國，為國家咧，咁真係要犧牲噶啦。咦，我有親戚喺北京噶喎，冇啦，希望唔係啦，我鳩噏嘅嘢。咁但係即係有好多嘅問題啦，即係始終喺呢個國家入邊即係我其實我都身處喺呢個國家入邊啦，有呢個國家有好多個問題。咁如果我哋作為睇到嘅人了解到嘅人，我哋都唔出聲嘅時候咁邊個去制止呢一個問題咧？繼續蔓延開去咧你喺大陸你放心啦，冇人會夠膽咁做噶啦，因為指證問題嘅人係會被判以尋釁滋事嘛。唔係阿習總啱啱先講話要多啲批評係啊，咁你睇梁振英嘅反應，你咪知有冇用咯。係嘛？
係咪一樣嘅啫嘛？係嘛？你應該多啲批評，我係啦哋巡城監獄仲有好多位。係啦，多啲繼續批評啦嚇，我哋監獄個位預埋你。咁啊，希望新一年蛇年會可以改善到一丁點啦嚇，即係多我就唔理你，其實唔惡化落去，我已經即係多謝晒㗎啦，其實。咁啊，不知不覺都講咗，哇！講咗48分鐘。好啦，咁今集係咁多先啦，我哋下個禮拜繼續嚟啦。下個禮拜過完呢個農曆新年，咁啊，差唔多都呢幾日大家玩得開心啲。OK，打麻雀嘅就贏多啲。 4個都贏咯，4個都贏錢就最好啦，好共產黨啊！你個思維同啲左膠永遠都咁講啊，最好就雙贏，係嘛？咁雙贏咁邊個輸咧？唔知。咁好啦 ，OK，係咁多先啦。蛇年快樂，蛇年快樂，拜拜。拜拜。